我哋喺深圳北站出發，旅程由一個團友揾一間國內嘅旅行社安排嘅。3日2夜豪華團，安排晒所有交通、門票同埋食宿，完全唔使自己操心，一個字正。韶關高鐵站，旅行社喺高鐵站接團友。韶關市嘅山區精江、紅崗區。先去一個農莊食午飯。今日先知道原來草魚就係鯇魚。哦，咩魚啊？咩魚啊？哦，草魚哦。對。鵝黃好味。客家釀豆腐卜、黃燜草魚、炒油麥菜、炒番薯葉、南紅冇子風。可以行入去㗎，由呢度入邊夠黃啲。小方瓶。一邊係呢度。架車撞起啲風涼。入邊嗰粒黃就係銀杏，所以佢會有一陣嗰啲腐爛嘅。銀杏樹即係我哋叫白果。銀杏果，果肉腐爛咗之後好臭。黃金大道早咗嚟，如果遲啲啲葉變晒黃就好靚。唔好要龍啊！龍一食到喉嚨好難頂啊！俾我。哦，這樣啊。顏色80塊。可以賣85的。哦，嗱，準啦，我抽啦。呢隻叫黃金葉，呢隻。
今晚住碧桂園酒店，外邊落緊微雨，有啲凍。有啲凍，梗係食火鍋啦。佢會擺上 YouTube 㗎。唔係啊，呢個食㗎嘛。喺韶關食潮汕牛肉火鍋，味道唔錯喎。要收翻你嘅費用喎。宣傳費要滾到佢。食完火鍋之後，加個自選項目，將啲飯加落啲湯度，再煮成粥。人唔笑啊！你個個都喺度話：咦，咁古怪嘅，餓成咁啊！古怪，暗笑你啊！嗰次尖沙咀嗰度有先覺得冇人咁樣食過，冇理由嘅喎，我都食咗幾廿年係咁嘅喎。點啊？係咪要滾到佢開花啊？係啊，滾幾耐啊？大概攞個碗嚟試啖啫，四阿婆。我都唔知喎。睇見你就飽啊，食唔落啊！滾到佢起花。使唔使加啲鹽啊、油啊？愛心，只要加備用，加啲愛心得㗎啦。 OK。過之後咧，嗰啲海鮮啊，嗰啲肉類啲汁咧就落晒落去啲粥度，哇！嗰個粥其實咧呢個發明唔係香港嘅。最後加雞蛋，好味，但係有啲鹹。這個鮮哦。音樂冇嘥咗佢。快啲就燈啲燈熄火，就啲唔好四眼燈啦。唔好錄得太耐，因為啲檔啲一落落嗰啲蛋係啦，啲蛋就喂嚟，有喂試下喂，冇嘥啊喂，嚟啊喂，誒，你哋攞一人攞啲，我夠。丹拿山風景區。後山咧係一條咁嘅狗天梯嘅，有條狗天梯，呢個係晒布崖，佢沿住後邊可以一路通。點解叫勇士之路咧？當時我哋導遊踩過一次段，行到6個幾鐘未落翻嚟呢度嘅。陽元石。唔係喎，即係如果俾我取，團你就唔會咁樣行噶嘛。如果俾我哋取捨，我寧願唔行南華寺喎，真嘅。我都係。每人2粒，你幫你嘅體力啊！有冇誠意啊？冇啊，好誠意咁。要唔要幫你影張相？呢個樓梯可以喎。唔係，我要你用你部機，你行。雲崖棧道，唔嚟丹拿山唔知身體好。先上，我後邊幫你兩個影埋先。又俾後邊嗰兩個上先。劈性感啊！pat 性感，我諗咗好耐先諗到點解。哇，係。喂，好正，個 view 真係好好。好靚啊，係咪啊？係，搞到好似陽元石嘅背後，都唔得，出啲嚟，你隻手舉高啲，又影到個人，個比例唔得啊！嗱，我影咗張俾你睇先，佢大膽，有係。旗艦手機光學變焦嘅威力。
哦，呢度要，喂呢個位犀利，哇！喂呢個位，係啊，行得喂。OK， 慢慢想影兩張相先。我搭住冇錯。好，樣靚唔靚咯？而哇！家呢個位斜㗎，嚇咁樣㗎，view 嚇，喂呢個 view 好啊，呢個 view 嚇，呢個 view 好啊。Hello，影照片啊，我跑上嚟啊。而家轉頭嘅，喂轉頭有得補影下，唔使驚下。不如而家我哋，来，还记不记得那个隐秘的角落？你看我还有机会吗？我望住呢度，喂，我影片啊。幾時？誒點？誒望住再望。望一望鏡頭。角色緊要啊！啲手。nè quay lúc cô dân quá được không không dừng à上嚟上嚟睇下嚟。阿小常，我跟住你啊！冇問題冇問題，你睇住我啊！好好，唔好你睇住我啊！你影舞台。好。pat pat 性唔性感？哇！真係要好似馬騮咁啊！哇！唉，犀利啊！嗱，唔好碌落嚟啊！我影緊㗎。影緊係嘛？誒。哦，咁啊，我代上啊！代埋手機拍。係拍。代埋手機，幫阿井 Sir。等佢代埋。得唔得？胡威領。係。個身借過去，手邊，冇錯。good， 好。哇，你們好厲害哦！比我們跑得很快哦。還行，隊長還行。你生肖屬兔嘛？我哋一陣跑啦。喂，原來啊，個山脊喺嘉頓城風景好靚。係啊。好豬啊！好豬！喺樓梯級。嚟啊！吸啦！唔好喺呢度，好遠。點解啊？得我嚟，呢度趴街啊！係啊，趴街唔好啊呢度。啲屋嚟個喎。民居？係啊。西尾就係以前一個賊竇。有闊艇，嗱落去啊！嗰條洋魚石去邊啊？啊呢度啊個框框呢度喂。哇，好正，真係有個框框啊！真的嗎？誒，這裡啊，在這裡啊。你試，兩隻手唔得，兩隻手我唔方便，我揸住隻。得，你揸，我兩隻手。哦，嗰時唔好揸機就穩陣㗎啦，有咩喐兩隻手。誒，我揸慣機㗎啦嘛，你。係啊。咦，一陣我諗到有啲好嘢。影相幫技巧。好。手同腳兩邊撐住幅牆，你喺度影。好。影上面個窿。好，壁虎功。耶！哇，真係。點解我哋成日都新意思嘅？哇，又有框框喎！好厲害！係啊係啊。很累的。牧羊犬嗎？對對，都是牧羊犬。哇，好可愛啊！誒，呢嚿魚係咪呢？
唔係呢個，好似嚿麵包咁咯。哇，好清啊！今日呢进去就是哪里我们看到，但是爬上来就找不到。啊，爬上来是看不到的了。哦，它在上面。对对。哦，这个山比那个石还高。哦，怪不得。对呀。唔係我哋係咪喺佢呢個喺我哋個背脊啊嘛？嗰嚿石喺嗰邊啊嘛。我哋呢個山高過佢㗎。唔係你哋入嚟冇幾耐就睇到㗎啦。見到，但係我哋喺山頂度望落去係講睇唔到啦。有個山門啊嗱。嗰度有冇價值啊？喂，咁樣落到去係咪頭先我哋嗰邊啊？唔係，調翻轉㗎咯喎。係啊，另一個方向。OK。9天梯又長又斜。哇！呢個位咁樣作出嚟真係好嘢啊！唔係作㗎嘛，先然係嘛？我覺得作出嚟啦，起碼要撇咗佢。井 Sir 影完咧，你向我呢邊。好。行過少少。好。哇！壁虎公啊！行前少少。好啦，點啊？嗱，影住你㗎。OK。大家就係咁落，呢啲位就要咁落，要原子翻身。係啦，冇錯啦，係啦，係咪好落啲？金筍尖，五指木頭啊，五指木頭啊嘛。水上丹霞，坐船遊錦江。右边船是来回的，景点跟阳光都会照顾好每一位游客哈。有喜欢打麻将的游客呢，就向我玩下摸牌的手势，也叫自摸發財手。影就肯定要有噶，冇呢個掟你眼掟到盲，冇辦法。就好似佢咁樣。色如卧丹，色若明霞，取名丹霞了。我們船浪會在前方停留。節瓜雞蛋湯。葱油雞、茶葉小河蝦、清蒸三角魚、炒糍粑、下午繼續遊覽長老峰。重复入园，索道票据章，请进。开始注册人脸，指脸入住程。呢個纜車咧3分鐘就到頂，同埋嗰隻群象過江最靚嘅一個角度嚟㗎啦。
你呢個我哋呢邊啊睇我。係啊，呢邊啊，唔係我哋都可以睇到㗎。景起呢邊嘛。咁我哋可以喺度。你坐呢度。收啊！你使唔使坐呢個位？唔使睇出嚟。我哋等一陣咧就行5分鐘到呢個韶音台睇呢個大嘅呢個西部群峰，之後我哋就會落翻去，我哋就搭車去到嗱往姻緣石嗰個方向，行完姻緣石，我哋咧就睇一睇時間，如果時間上仲 OK，我哋就去行嗰隻，仲要落去我哋嗰隻尼姑庵嗰度。到鐘都冇人落班嘅，跟住培訓2天之後就開始講啦。我哋呢個需要嗰啲即係會有工作嘅，我呢個嚟起公司嘅唔係真係叫你打啊！阿趙生啊，係啊，睇你係邊個銀行你嗰啲邵音亭。快啲！OK。衡量，所以佢會形成唔同嘅色。好彩你有礦物質越多，佢顏色越深。哦，你話要頂頂上面有少少空間啦。呢度睇唔到。搞你咁多呢度錢濕埋。咁啊係。如果唔係呢個位好。但係呢個。喂，成個型啊真係啱嘅喎個嘴。我呢隻角度睇就係似瞓成一覺咯。哦。即是朗口咯。嗱呢個三文治好明顯嘅三文治啦。呢個就係。幽動通天啊。OK。幽動通天。高1.3米。高1.3米。全長約13米，好。等陣先，我攞。Ken 行先定人行先？第一個過嚟。喂。夠唔夠光啊？要唔要燈啊？有啊，有燈啊。OK。睇頭哈。哎呦。睇頭啊！睇頭睇包包啊！一出去個 Ken 要先往右邊轉，跟住即時就往高拉啊！哇！哎呦！喂！右轉。喂！哇！往高拉。會唔會係咁樣加個光源喺度？咁樣會唔會嘅？一線天景區。好，得。OK。咩衫啊？呢碌真木喎。夜咗咁晚。呢個一上到去，仲有一個地方影相嘅。你哋係咪都會影啊？就開始移位喎，所以一定要快佢。唔係木嚟㗎，鐵嚟㗎嘛，呢個真係。石屎入邊包。但唔能夠落亂叫一線天啊嘛。喂，唔係真係一線天喎。你睇呢度有一對母子喺度望住你哋。邊度？睇下你點樣啊？係散咗碌個。係啊。Over explosion。你又學到個字。喂，佢啲一生人未人試過咁靚仔啊！喂，好啦，影之後。好。你哋想行上邊都得，上邊就有啲樓梯，樓梯會多啲，但係就會穿，又係穿得過呢個一線天。我哋行個山頭嗬。就嗰片都叫陽明石景區。呢邊咧兩。哇！呢嚿石好似就跌落嚟攝住咗咁啊！等下行咗先，我喺度影。然後要走回頭路回去的嗎？是的。這邊不通了。哇，這個好。我發現經典應該就在這兒。哇！喂，真係一線天喎！我發覺經典應該就在這兒。
丹霞山最美的一段路了，爬山的话。对啊，没事。我们拍照。哇，这边我还没回头看过。呢度下午3點鐘太陽由側邊射入嚟就夠靚嘅。下午3點最好啊，3、4點，慢慢嚟。啊，呢度上邊咧就有一嚿石頭啊，所以你見到側邊嗰啲樹根就冇亂拉一拉，唔知會唔會跌一嚿石頭。啦，對美人啊！呢度係對美人一樓，而呢個鐘數影呢個棚，嗱呢個寺廟又係一樓。如果平就光啲啲就好啦。哦，金碧浮金，碧波浮金。佢意思咧係話呢個詞啱好咧就倒影出呢個上邊山體呢個紅色就好似頭度有層金浮喺嗰度一樣嘅金啊，係代浮金。錦石岩寺係一間師姑庵，氣勢磅礴，順住山勢建造，部分結構懸空。見到佢好自然對佛教肅然起敬。佛教徒要遠離塵埃，仲有每一朝每一代嘅避災避難。
五指毛肚雞、尖椒炒螺、尖椒炒雞雜、經律倫國際酒店，個名有啲翹口，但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溫泉酒店。曹角灣村。佢頭先呢啲都有咧，就好老，好老嗰啲就好暗嘅，嗰啲就好甜。嗰啲細路仔唔知乜嘢就係要揾。舊石遺留用嚟儲存糧食同埋避難。
4層樓高，可以想象下當年有幾多人。個舊嘅就保留返，由佢燒咗，地方太大。呢度有農家菜食，亦都有民宿。唔使望我哋，望茶杯，望下天，望咩都得。膽天望地。你要做緊咯，要咁斜咯，咁斜你咪偏咗啲咯。係啦，冇錯。老闆好有心機打理呢度，有流水，有雀仔，有花，仲有好多蝴蝶，可以幻想下喺呢度躺平。炸魚、炆土雞、客家釀豆腐、炒菜心、炒油麥菜、南華子、我哋誠心拜一拜，放生時排先清過糖，佢而家嗰啲五用龜唔多。起咧係寶林道場。先正式嘅直誕嘅。哦，因為當時係入資嘅三個和尚。寺廟裏邊嘅小動物都好主動同埋親人，定係我有善良嘅心？喵！大雄寶殿、靈照塔、六祖慧能殿，有幾棵400、500年嘅水松樹，見證咗寺廟嘅興旺。韶關站準備返深圳。
深圳北站。